呢個閱讀積分呢個功能嘅咁如果我哋喺翻左手邊呢個主菜單嗰度咧，去翻閱讀管理入邊，咁喺閱讀管理入邊，咁閱讀管理入邊咧有一個叫閱讀積分嘅咁如果你撳落閱讀積分咧大家會見到咧有一個閱讀積分同埋獎勵計劃嘅。咁呢個顧名思義咧就係咧最主要咧就係咧俾老師咧去建立一啲閱讀獎勵計劃嘅。咁咧就小朋友會因應老師定嘅唔同嘅規則啦咁小朋友借書包括寫讀書報告同埋上載啲影片咧，佢都有得到唔同嘅積分嘅咁呢個即係其實係隨老師自己去設定啦咁而家嗱，首先我或者簡單講解下啦咁我哋定義呢個閱讀積分咧大家會見到積分咧，我哋可以定有效期嘅，即係好似信用卡咁，即係幾多個月之後，或者會唔會係永遠都唔過期嘅咁樣咁你可以定翻幾多個月，同埋或者可以自己定翻個日子咁樣不過當然啦，我哋都建議咧就每一年，即係每一個學年都清咗佢咁樣啦咁譬如呢一個咧，我就定咗26年8月31號咁咧當嗰個日子到咗嗰陣時咧，系統就會自動將學生有個積分咧，自動就會清零㗎啦。其實咁譬如而家呢度大家會見到咧其實咧我喺定義呢個閱讀積分嗰陣時咧，我哋首先咧會俾唔同嘅一啲計分嘅規矩，我哋叫做計分嘅規則，俾個名佢啦咁譬如中文小説我想睇下中文小説即係同學借中文小説咧就會有積分啦咁我會點咧？我就會喺度定又或者我而家重新試下添加一個譬如我添加一個叫做舉個例叫做 fiction fiction 咁 fiction 呢個咧其實咧呢個規矩叫 fiction， 但係其實呢個規矩入邊包含啲咩嘢咧咁我定每一個規矩，即係點一個政策啦，或者規矩點樣可以攞到積分咧？其實咧我哋可以選擇喺老師定義咗嘅環境入邊嘅任何圖書類別譬如舉個例佢係 fiction， 咁我就可以係呢度我可以揀小説啦，或者英文啦總之隨我揀，或者我可以揀晒咁揀晒咩意思？即係咧去借任何書我都會有積分俾佢嘅。咁又或者咧，我除咗揀圖書類別之外咧，我都可以揀主題。咁就睇下老師到期時當時係定咗啲咩主題喺個系統入邊啦咁我哋其實之前有另外嘅影片咧，介紹咗點樣定義個主題嘅。咁又或者咧，有啲情況之下，可能咧我特別去獎勵佢做一啲校外閱讀嘅咁呢個都係咁選擇。咁嗱，我覺得今次簡單啲啦，我就將佢定翻做一個叫做做正向圖書嘅一個咁嘅科目啦咁跟住咧，我就可以喺度定義嘅，譬如呢個規矩就按翻唔同嗱，呢度我可以俾我選擇按翻唔同嘅年級嘅學生借呢本書可以有唔同嘅積分嘅咁譬如一年班可能我鼓勵某啲書低年班啲嘅同學借多啲嘅，咁我可以有唔同嘅積分喺度定義嘅。咁亦都又或者咧呢度上邊顯示出嚟1、2、4、5、6system 舊生老師就純粹係每一年我哋更新翻個學生資料嗰陣時有啲咩級別，佢系統就會自動顯示出嚟嘅。咁除咗呢個借書積分之外咧，其實咧我哋仲可以咧根據佢學生有冇提交經過個平台提交閱讀報告啦，又或者有冇上載影片去俾分數佢嘅咁譬如呢個 fiction 我就可能每一個每年級一年班或者我係特別想小學幼小低年班同學咧去借多書嘅，我就可能特登定翻低年班咧都高分啲。咁同一時間咧，我都想咧大家咧借完書之後咧都做翻個影片分享啦咁我又俾10分咁樣咁我就可以如此類推咧，我就喺度定義咗一啲我哋所謂嘅計分嘅規矩啦。咁呢啲一條條係一啲規矩或者一啲政策啦，可以咁講。咁我哋記得咁保存咁保存咗之後咧，呢啲咁嘅規矩就會喺系統入邊。咁我點樣將呢啲規矩
因為通常喺學生嚟講，佢哋會老師可能會推出一啲唔同嘅獎勵計劃啊。咁獎勵計劃咧就其實咧，譬如呢度咧，我好簡單，我定義咗一啲譬如英文閱讀銅獎、特別獎、大獎，同埋普通我有個銅獎、銀獎、金獎咁樣嚇。咁呢啲頭先我哋定個規矩咧，如果我冇定呢啲獎勵計劃咧，其實咧佢分係照計，但係其實實際上係冇乜意義嘅對學生嚟講嚇。咁譬如但係我定咗呢啲獎又唔同啦嚇。咁每一個獎項獎勵級別咧其實咧你要睇到我呢個銅獎、銀獎、金獎咧，我會定咗個時間，通常我哋都係建議跟翻每一個學年啦嚇。咁喺呢啲獎嘅範圍之內係點計咧？嗱，頭先我哋咪有好多頭先嘅規矩點樣計分嘅嚇。咁呢度咧睇開獎頭嗱，我哋每一個獎咧，我其實咧就可以咧揀翻頭先嗰啲規矩。嗱，頭先大家記得我哋定義咗中文小説啦，我閱讀英文常識科學嗱，呢個 fiction 我頭先剛剛加嘅嚇，我就加埋落去咁舉個例嚇，加埋呢個落去咁樣嚇。咁咧唔同嘅獎勵計劃咧，我可以對應翻之前嗰版所定義咗嘅一啲遊戲規則咁有個時間咁同埋咧計算方式咁就係譬如每一個呢個計算方式係咩意思咧？就即係話咧喺譬如呢個銅獎，我根據呢一啲入邊嘅遊戲規則，如果我到10分，就代表攞到銅獎啦。咁譬如銀獎咁啊，自然高分啲啦，大家類別一樣嘅，我要15分。咁金獎咧就再高分啲啊，30分咁如此類推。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去定義嘅分數，亦都同一時間咧，其實咧頭先我哋係積分啦，頭先啲規矩，但係其實咧我哋都可以定書本數嘅咁就如果書本數咧就頭先我哋嗰度冇定書，頭先個規則就冇得定書本數，但係我哋可以喺呢度咧係特別有一啲獎咧去定可能某一啲主題或者某一啲類別，咁我哋可以定書本數咁樣嘅。咁我哋咁呢度設立咗咧就同學咧自然咧佢借書或者係交報告咧就已經會自動同佢計咗分數㗎啦。好啦，咁我哋撳保存。咁咧其實嗱，當同學正常借書喺呢段時間入邊，而個獎勵計劃生效嗰陣時會點咧？嗱，譬如我哋睇翻學生管理咁咧嗱，正常學生管理咧，我睇翻佢借還記錄啦、預留記錄啦，咁其實亦都多咗個積分記錄嘅。咁大家會睇得到咧，其實咧就老師嗱，呢個係老師睇嘅後台啦咁老師會睇得到咧，佢呢個學生咁譬如由幾時開始做過啲乜嘢嘢咁同埋咧嗱，呢度見到咧，我忽然間仲變成一個叫圖書館大聲歡呼叫，就係點咧？其實咧，我可以咧作為老師咧，我可以喺度自己手動，除咗頭先嗰啲規矩之外，我可以喺度手動加或者減同學嘅分數嘅咁譬如個同學特別做咗某一啲圖書館大使特別幫手，我可以加分俾佢嘅。咁或者好似頭先我哋見到佢大聲呼叫，咁可能咧我就減佢分數咁樣又或者當我哋佢夠分啦，我哋兌換個禮品嗰陣時，我哋都可以喺度自己，譬如佢兌換咗個咩禮品，嗰個值幾多分，我哋可以自己咁輸入翻喺呢度咯。咁你會睇到咧嗱，呢個老師一目了然嘅睇到晒嗱。咁至於你呢度睇到咧系統自動減3/7係咩意思咧？因為之前咧我哋就定咗某一個日子因為測試啦我哋定咗9月12號，舊年9月12號佢會自動清零嘅。咁咧佢一次過咧嗰陣時有37分咁啱，咁就將個37分減咗去㗎啦。咁所以咧嗱，呢度當如果同學發覺翻嚟問老師，喂，我原本記得有幾多分嘅喎，點解唔啱嘅咧？咁其實老師可以喺度睇翻嘅。咁同一時間咧，同學咧其實咧你會睇到咧，如果佢做到夠分嗰陣時咧，其實咧自動就會俾個獎勵佢㗎啦。或者我試下睇下有冇第二個同學係有足夠嘅獎勵先嚇。呢個都未有。睇下先。呢個冇記錄添。好啦，我再睇睇積分記錄。你會睇到呢個同學咧，佢一路積累積分嗰陣時咧，當佢一到積分咧，佢就會俾咗個獎佢㗎。即係你計到佢夠分就俾個獎佢咁咧就如此類推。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老師睇到個頁面啦。咁其實同學咧喺佢自己 K 書有嗰包括網頁版或者手機版或者 iPad 版，其實佢都睇到一模一樣嘅記錄嘅。
所以咧呢個亦都係一個方法，可能咧俾同學仔知道，咦而家佢儲咗幾多分喎咁樣，咁同埋喺個龍虎榜咧，我哋都會用呢個積分咧去排個，即係除咗借書本數量之外咧，我哋用個積分亦都會有一個另外嘅一個用積分排名嘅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成個閱讀獎勵計劃咧，可以點樣更加自動化咁支撐到或者去支持到呢個老師你哋所推廣嘅一啲積分獎勵計劃咁樣樣嘅。